Hello 啊，觀眾啊，歡迎收睇個股分析第7集萬佛朝宗。咁啊，呢條片咧好短嘅啫，咁啊幾分鐘啊，咁啊同埋你當係一個 announcement 啊，咁啊因為呢樣嘢咧，諗咗好耐啊嘛，最終咧而家由於個會員越嚟越多嘅時候，咁啊決定咧就喺而家咧開始 announce 啊。咁啊，過去一個月啦，咁啊，除咗即係會員見到嘅 Next Chapter 啦，咁有關健康嗰系列之外啦，咁啊公開片咧，其實啦，我多咗一個系列咧，叫做陪會員交易㗎。咁啊，第一隻咧就係俾會員可以咧去到學習下點樣計算啊，或者去到研究一啲公司啦，咪有啲好簡單嘅開始咧，就係1373即係日本城啊。咁啊，suppose 咧如果有會員嘅回應咧，咁啊因為陪會員交易咧就係 Members Only啊，咁啊第一個嘅測試啊，咁啊就公開俾睇，俾公開出去啦。咁啊，即係唔係會員先睇得啦。咁啊，分別咧就係會員嘅 feedback 啦，即係佢哋嘅分析啦。咁啊，喺今次個 case 我就揾咗個 blogger 小樹啦，同我一齊去到玩啦。咁啊，所以有 feature 佢啦。咁啊，原本你見到最上嗰條片咧，係有一個全面分析咧，就係喺我自己嘅角度去 analysis 嗰間嘅公司嘅。咁啊。喺呢個 case 就1373啦，咁但係如果有留意咧，發現咧近排個 title 咧已經由陪會員交易咧變咗做咧呢一個嘅叫個股分析啦。咁啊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古老，即係我喺我個 channel 啦，甚至一個舊 channel 咧嘅一個系列嚟啊。咁啊亦都有一段時間咧係冇出過噶啦。咁由於呢個系列咧係早期當時咧仲唔係完全咧係講投資嘅時候已經有啦，去到2015年啦，即係10年前噶啦。咁喺舊嘅 channel 裏面咧，咁啊呢個咧就係我所稱之為 legacy，即係過去嘅啦。咁啊搬咗新 channel 之後咧，就喺新 channel 度繼續啦。咁啊其實只係做咗3集嘅啫 ，total 只係做咗3間嘅公司嘅啫。咁去到即係5年前左右啦，搬咗去而家呢個新 channel 嘅時候咧，咁我就 reboot 翻咧呢個嘅系列，但係咧都係冇乜點出片嘅。咁即係2020年嘅時候咧，再 revisit，即係重新咧。因為喺舊嗰個 channel 講過一次啊嘛，咁啊再 update 翻，再 revisit 翻呢間公司，因為呢間公司咧係一個好容易嘅 textbook example 啦。咁喺近排咧，咁我決定咧將咧呢一個嘅陪會員交易，最後我個 part analysis 一間公司咧都 merge 埋咧呢個嘅個股分析啊。咁哇，跟住之後即係點樣咧？咁啊，另外啊，陪會員交易自己咧係唔會有1、2、3嘅，呢個系列會 keep 住，但係咧只係會簡介公司同埋咧會講會員或者或者KOL 或者一啲嘅 blogger 咧，如果係同我一齊合作嘅時候咧，佢哋嘅回應啊 ，OK 就會留翻喺陪會員交易嘅。好啦，點解咁樣做咧？咁啊，因為咧呢個系列啦，咁啊所有嘢最終無論你所有嘅 information 喺邊度嚟啦，用咩嘅 approach 啦，你最後都要睇間公司啊。咁其實個股分析啊，最早期成立嘅目的咧就係咁樣噶。咁啊後來咧，就有好多唔同系列出咗嚟，係啦，咁所以咧睇呢個表咧就最簡單嘅啫。咁啊頭先我所講舊 channel 啦，個股分析啦，咁啊呢個叫 legacy 啦，就 transfer 咗去個新嘅 channel，即係而家呢個 channel 咧，用 reboot 同埋 revisit 嘅方式咧去到繼續啊。咁呢個咧係我自己 personal， 我哋叫做 bottom up approach，即係話由下而上啊。咁啊，譬如我見到間公司喺行街見過嘅時候，原來上咗市嘅，咁啊呢個咧就翻去研究下先 ，OK。咁啊，陪會員讀書咧，咁啊嘅全面分析咧，之後咧都會 merge 埋咧，都係叫個股分析嘅。咁呢個咧就係 third party 啦。咁啊，雖然一開始咧係我 initiate 一啲嘅股票啦，譬如叫佢哋研究呢一隻啦，或者嗰隻啦，如果啲會員有興趣嘅話咧，咁啊之後 move on 落去嘅時候咧，就好似點歌咁樣咧，可能咧就會由會員提出嘅。如果你哋有興趣或者佢哋有興趣嘅時候，咁但係呢個 moment 仍然都係一個 bottom up 嘅 approach 嚟㗎，係啊。咁另外一個新嘅系列咧，應該 announce 咗成年，但係仲未開始嘅咧，叫能力圈啊。咁啊，呢個就嚟自價值投資所講嘅，就係你要喺你嗰個嘅能力圈範圍裏面咧去做好就得噶啦，係啦。咁啊，呢個係咩嚟嘅咧？其實咧係一個嘅sector，即係一個嘅行業嘅分析啊。咁啊，所以叫 sector 就係一個 top down approach，即係由一啲比較大宏觀嘅，咁啊有時可能經濟層面啦。咁啊，收窄到某一個嘅市場啦，某個市場收窄到某一個嘅行業啦，某個行業裏面咧，再喺裏面揀公司啊。OK，咁啊，呢一個咧，我哋叫 top down approach，即係由上而下嘅。咁啊，能力圈呢個系列咧，主要就會分析整個嘅行業係啦，譬如佢嗰個嘅增長究竟係點樣啦，有冇啲咩新嘅變化啦。但係去到揀公司，獨立分析嗰個行業某一間公司咧，
都會 merge 埋喺呢一個個股分析裏面啦。咁我之前都提過啊嘛，但係因為太耐咧，再講多次啦。咁啊，暫時我有兩個嘅行業咧喺個腦裏面嘅，咁啊兩個咧都好極端嘅。一個咧就係近排好 hit 嘅軍工股，咁啊係一個 niche 嚟嘅，因為呢個門檻好高啦。你係政府，譬如特別係美國政府嘅國防嘅 contractor 啦，來來都嗰幾間公司。咁但係 as a whole 每間公司係代表唔同 sector 某啲嘢，佢哋生產唔同部門嘅。譬如戰機啊、飛彈啊，或者係一啲防衛嘅裝置啦。咁啊，呢一個 as a whole 就會擺入去能力圈呢一個 sector。另外一個咧就係冇門檻嘅，就係遊戲嗰邊噶啦。咁啊，遊戲咧你只要就算係一條友嘅話咧，咁啊你都係可以寫隻 game 出嚟。如果大賣嘅話咧，咁基本上你就發咗達啦。譬如好似 Minecraft 嗰個瑞典佬咁樣啦，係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同軍工股咧係另一個 extreme，咁但係咧喺呢個 sector 裏面都有啲好大公司嘅，大到係一啲譬如係 EA 啊，或者係 Blizzard 啊、Activision 啊呢一啲嘅公司啦，但係亦都有啲極細嘅公司嘅，譬如我有買嘅CD Projekt Red 啦，咁啊喺華沙上市即係唔喺美國上市嘅，係啦，咁咧分析成個 sector 咧就會放喺能力圈，但係咧獨立抽一間公司出嚟去到做分析嘅話咧，就會咧 transfer 或者 merge 埋咧個股分析。咁啊，呢一條片其實就係 announce 呢件事咁，所以咧你有時見到咧用個股分析咧，其實佢個來源咧可以係三個嘅來源。第一個來源就係嚟自我啦，我見到間公司，我想講俾大家聽我點樣分析啦。第二咧就喺陪會員讀書裏面啦，即係最後咧我自己點樣去到睇嗰間公司，收集晒大家嘅意見之後，而最後咧就係嚟自能力圈，就係呢個未出嘅新系列，就係喺一個 sector 揀咗某間公司之後咧。會彈去呢一個個股分析裏面，我將來會唔會有其他咧？唔知，不過暫時咧係咁多啫，或者會有嘅，係啊嘛，到時先算啦。我諗呢條片就係咁多嘅啫，係啦，咁啊，第時有啲睇到好亂啊，唔同係你啲乜嘢會咁嘅話咧，我就會俾翻呢條片萬佛朝宗，因為最終你決定買或者唔買或者投資或者唔投資咧，你都係要翻嚟呢度就係分析嗰間股票，亦都係個股嘅分析啦。咁下一集嘅個股分析咧，好快就會出噶啦。咁啊，如果你有睇上一集1373嗰隻股票嘅全面分析咧，咁啊，我哋冇時間講個discount cash flow 嘅。咁啊，我話如果觀眾有興趣嘅話咧，咁我會做埋一個extra 嘅一集啦。咁啊係有興趣嘅。咁啊，小樹都幫我寫咗啲嘢。咁所以咧下一集嘅個股分析咧，就係會去翻1373呢一個叫做咩啊？一個叫做外傳係啦，咁啊講埋 DCF 嗰邊實際係點樣，跟住之後咧我哋就會 move on 咧去陪會員讀書第二間嘅公司就係呢個嘅709啊，呢個嘅佐丹奴啊，咁啊今集就去到呢一度啦，我哋下集見，拜拜。